睇呢條片之前咧，記得訂閱咗我哋利嘉閣 channel 先。咁今日咧又係我 Wetland 專家咧同大家介紹一個 Wetland Season Bay 嘅最新兩房放盤。咁啊，實用面積426尺。咁我哋即刻由門口開始睇下先。咁啊，一入大門，左手邊咧就係呢個鞋櫃啦。咁上邊有無線充電嘅裝置，上邊都係櫃嚟嘅。咁啊，連埋一個電箱。咁啊，再入嚟右手邊啊，咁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全部發展商原有嘅配備，洗衣機啊、雪櫃啊、微波蒸焗爐啊、電磁爐咁樣啦，全部原裝發展商原有嘅設備。咁啊，入嚟睇埋客廳嘅位置一樣啦，兩邊做電掣，咁啊梳化啊、電視你中意點擺都得噶啦。出嚟睇埋露台。咁露台望住一個開揚嘅內園景啦，嗱，你見夜晚咧整得好靚啊啲燈飾。咁啊，左手邊就係別墅嘅位置啦，咁遠望咧仲係望到啲濕地嘅景觀嘅。咁啊，從另外一個角度再睇一睇客飯廳。咁呢隻兩房咧，你發覺啦，佢唔係一般嗰啲咧常見嘅蝴蝶式嚟嘅，兩個房喺晒同一邊嘅。咁啊，睇下個細房。咁呢個細房咧就係嗱2米乘2米左右啦，咁啊四方形嘅房嚟嘅。咁呢度一個單人床，跟住衣櫃或者書台仔就擺喺呢度。咁啊再睇埋洗手間。咁洗手間同一般 Wetland 嘅 standard 嘅洗手間都一樣噶啦，企缸嘅設計啦。咁最特別係咩咧？你發覺呢個咧係有窗嘅。咁啊呢啲近呢幾年半新盤啊有窗咧係相當之難得噶啦。咁啊主人房，咁啊足夠擺一個5尺嘅大床啦，咁啊做到一個3邊落床，咁啊前邊有個工作平台，咁啊可以留翻條路咁樣行出去。咁啊床頭櫃或者一個梳妝台咧就呢度啦，咁呢度就係擺一個衣櫃啊，到頂衣櫃啦就可以做到頂。咁啊兩個房喺晒同一邊咧有咩好處咧？咁啊因為咧。如果呢邊又有房門咧，你擺餐台咧就會頂房門噶啦。咁所以呢種兩個房喺晒同一邊咧嘅設計咧，係我覺得係好擺好多嘅，擺家私係好用好多嘅。咁啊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嚟睇下呢個單位。